T 恤，仲漏咗個就係呢個曼德拉。曼德拉嗰句金句咧，就係人民才是自己的解放者啊！咁呢4個人就係我哋而家社會民主連線裏邊，即係我哋成日着住件衫就係4個人頭嘅，係嘛？咁我哋希望通過不斷嘅宣傳，去學校度講嘢，周圍去將我哋嘅理念同啲窮人講，係嘛？咁慢慢大家了解我哋唔係一個激進嘅組織，係嘛？但係奈何大家對長毛、對阿牛、對毓民都已經有一個套版嘅印象。我哋係比較激進嘅，係嘛？但事實上，呢個激進係由於香港嘅社會好保守，所以相對我哋唔係激進。但即使係咁都好咧，我哋都周圍去宣傳我哋嘅理念。有啲人成日問我個問題：出年你去唔去選立法會？呢個問題唔係我自己最重要關注嘅。我哋而家有2個立法會議員，有7個區議員。我哋會喺今年年底嘅區議會選舉裏邊咧，係推28個人去選，每個人大概需要3萬蚊，即係話要成8萬嘅競選經費。今次嚟加拿大，所謂投款，我諗你投唔到我呢個競選經費嘅1/5，係嘛？但係個意義就係我哋喺美國、喺加拿大幾個中國人居住最多嘅主要城市，通過做棟篤笑，通過公開嘅演講，將社會民主連線嘅理念同大家介紹。你哋香港都有朋友嘅，你都可能有投票權嘅，係咪？如果你覺得我哋呢個理念你可以接受嘅，咁咪希望你可以支持呢個社會民主連線。譬如有啲人好似長毛，大家對佢嘅印象，有啲人可能唔係太好，因為佢污糟邋遢、蓬頭垢面，成日着件捷古華拉嘅 T 恤，成日就走去示威抬棺材。但我話俾大家聽，呢個係一個好人，佢年紀比我細，佢中學都未畢業，英文、中文都好，全部係自己自學嘅，文章又寫得好。邊個發掘佢寫文章係毓民？佢嗰陣時做散工去示威又冇水，日日去示威。李鵬飛同我講，長毛一定收咗美國佬錢。長毛係職業示威者，我喺個電台節目度同佢講，飛哥，長毛係冇人俾錢佢示威。如果你話幕後邊個係金主，我係。我做癲狗嘅時候，我俾個專欄佢寫。俾佢稿費足夠佢生活，因為佢生活好簡單，住喺公屋。到我做cyber嘅時候，網上嘅報紙我又叫佢寫專欄，跟住就東方揾佢寫，蘋果揾佢寫。OK， 而家幫新報寫，但係而家幫新報寫，我又新報寫嗰個專欄，2個人加埋嗰萬幾蚊稿費捐俾個黨。長毛而家做立法會議員又話，做咗立法會議員就會搞事啦，因為佢有5萬幾蚊一個月，20幾萬實報實銷，發達啦有。全香港冇一個立法會議員係住喺公屋嘅，長毛住喺公屋。佢唔會因為佢做咗立法會議員嚟離開公屋，但係佢嘅收入要交附戶租金。佢將佢嗰份人工5萬幾蚊，只係支15000蚊，另外嗰4萬蚊嚟做個基金。做一個鬥爭基金，我哋最近個黨員爭到死嚟，呢啲嘢即係當然佢人會講嘅，係嘛？但係我哋有機會，我又會同佢講。我記得有一次有個精神有問題嘅人喺深水埗一座大廈嗰啲即係社會福利署嗰啲宿舍、單身宿舍嘅攞綜援，咁跟住咧就分一間公屋。所以呢個單身宿舍佢就唔住得啦，跟住因為政府嘅程序問題，佢翻到去鎖匙已經開唔到門，佢擒咗上天台要跳樓，跟住啲談判專家、警察啊、咁嘅消防喺下邊整個網啊，跟住佢話嗰啲人喺度同佢擾攘咗搞好耐，佢哋叫毓民嚟，我就唔跳。